嗰啲味又好，又唔會太鹹，真係好滿意嘅。如果唔係琴日食過咁靚嘅清平雞呢個係近期食過。埋單137蚊都抵食，不過咧我去埋單嘅時候咧，先發現原來有套餐。呢個啊鳳凰新村一房一廳一衞27000蚊1平方米，5樓冇電梯30平方，好細。海鮮大拼盤烤肉，不過全部都冇寫價錢，睇怕都唔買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鳳凰新村地鐵站。咁有觀眾如果有睇上一集咧，就會話乜你哋唔係話去陽江啊玩水同陽江玩遊戲咩？咁啊今朝咧，咁我起身咁準備起身啦，5點幾6點啊，早啲去揸2個幾鐘頭車，3個鐘頭啊嘛，3個鐘頭啊！我哋仲諗住去沙扒灣，唔係閘坡嚇。食海鮮，聽到嗰啲民宿好平啊，50幾蚊啊，因為冇人去啊嘛。咁啊又食海鮮，咁我哋廣東人啊冇劏得咁犀利嘅，家姐買團購餐咪得咯，係嘛？我都做晒功課㗎啦嚇。佢話打颱風，係啊，咁啊如果係換着打第二個地方咧，我都唔理㗎啦，照去㗎啦。正就係吹正海陵島，呢個咧就係嗰個颱風實時嘅路線。4點鐘喺呢度轉下呢度，咁咧佢計劃㗎嚇，喺呢3個地方登陸，中間呢個咧咪就係海陵島咯，唉，咁廣州啊，又或者我哋啊廣東省嘅天氣咧，近期係真係好奇怪嘅。咁過幾日咧，仲有冷空氣，係啊，如果換喺以往嘅話咧，係冇可能會咁嘅。即係仲有冷空氣喎，其實而家咧喺條路度行緊咧，老婆就話啱先仲有啲熱嘅，而家咧又好似涼涼地咁，好反常。咁啊唔好理佢啦嚇，我哋留翻下星期再去啦，或者端午節再去都冇問題㗎。今年咧端午節啦，冇以往咁樣有高速路免費咧，其實去都冇問題嘅，放3日假，玩2日都可以啊嚇。講翻今日我哋。冇啊！端午節唔免費㗎，係啊，端午節唔免費㗎。我哋去食晚飯，老婆帶我去一個佢發掘嘅好平價嘅茶樓。咁啊食完之後咧，我哋去好浪漫咁睇日落。行緊呢條路就係藍田路，咁啊哇好繁忙啊條道路，有啲電動自行車仲停埋喺中間添，超級恐怖。頭咧其實落咗一場好大嘅雨嘅。咁啊，我都以為，哎呀，又可能出唔到嚟噃咁樣啦嚇，突然間又停咗。呢啲咧就係叫驟雨，即係短時驟雨。但係咧，我哋廣州天氣嗰個天氣預報咧，微博我通常我就咁睇，佢話日日都有雨，咁就講晒啦，係咪先？我未見過一日唔落雨。係啊，但係個前提係淨係驟雨啊嘛。如果係日日落雨，日日都落，日日都係落足。唔好話24小時啊，18小時啊，已經走啦！我哋都落咗2個月，係嘛？唔好講咁多，去食嘢。又嚟到呢條河涌啊！咁行入去咧就可以去得到龍肚尾嘅啦。咁啊，我哋要去食嘢嘅地方咧就行前少少就到嘅啦。早排咧早個星期到啦，咁啊老婆帶嚟去過附近一個大排檔啊，最尾走咗去食嗰個叉燒嘅咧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啦？咁啊大概都好似喺呢度附近嘅。我印象中咧，藍田路啊又係好多宵夜檔，以前啊多啲，依家咧就式微咗啲啦嚇。但係即係始終咧，好多客人咧對呢度都係好有情懷嘅。咁啊要翻嚟呢度食，譬如好似我左邊呢度咧，又有燒烤工場，即係嗰啲烤肉檔啊，
宵夜咁嘅喎，呢度仲係應該係飲啤酒嘅。又有湛江雞，黃記湛江雞咪就係我哋喺同福中路啊嗰度見到嗰個咯，食過啦，幾好噶。仲有部電車準備掉頭添，對面有部貨車阻住佢嘅。咁咧，我近期咧睇新聞啊，咁啊又港聞啦嚇，哇好多交通意外，而且咧香港嗰啲交通意外咧就唔似話譬如話廣州咁啦嚇，對比廣州嘅交通意外咧，其實喺道路上啊呢啲城市嘅道路咧，其實都唔係太大嘅啫嚇，即係小揩小碰啊。因為你睇下咁多人，佢邊度開得快啊？但係咧，我所知道嘅咧，香港嗰啲交通意外咧，其實個頻率冇咁多，但係咧出親都係大事嚟嘅。譬如話喺彌敦道行啊，鏟上行人路啊，撞死2個啊，跟住輔警啊，手急眼快啊，救翻1個啊，諸如此類。又或者深夜一部飛速嘅電單車撞上的士咁啊，後座女乘客身亡啊，諸如此類。講啊揸車真係快，因為我都去過嘅，估計去過香港啊。我都試過，應該係喺廣東道吧，我冇記錯啦，都應該幾繁忙啊！哇，佢車開到癲咗咁啊！其實喺廣州咧係好難嘅。如果講到廣東道對比翻廣州，可能中山3路、中山4路、中山5路左右啫，近北京路嗰段，邊鬼度開得到咁快？人行仲快過架車都有知嘅。係啊，站停咁，所以咧各位觀眾，無論你係以後翻嚟廣州啊，無論你係揸車又好，尤其香港觀眾啊，無論你係揸車又好，自己用隻腳嚟行都好，廣州咧就啲司機咧就冇香港開得咁癲嘅，冇開得咁快，但係咧事實上效率又低好多嘅。咁啊香港咧就好快就到得到㗎啦，但喺廣州嘅話咧揸車咧，譬如話我要去轉天河咁，其實咧從坐地鐵係差唔多嘅啫。開得快嗰啲咧，嗰啲司機咧都係好幾唔守規則㗎。我講廣州啊嚇，咁至於香港就其實都係按規則行事嘅啫。係真係見過喺旺角嗰啲企喺路邊咧，好近嗰啲車喺面前60公里1小時咁樣飛過，超快。咁另外仲有個好消息咧，就係我嘅港澳通行證。應該可以下星期攞到，同埋仲有件事情咧，就係咁我揀咗去現場攞㗎。我阿爸阿媽咧喺我做完嗰個證，我係星期5去申請嘅，我阿爸阿媽係星期1去申請嘅，咁即係遲咗1個工作日啦。佢已經收到啦。咁早知咧我就揀快遞啦嚇。不過諗翻一層就冇乜所謂咧，我都唔係趕住去香港，咁到時再算啦。應該差唔多到我哋食嘢嗰度啦。我哋咁啱行過呢2間餐廳又一龍啊！老婆突然間話：不如試下佢咁啊！餃皇世家我哋試過㗎啦，都唔錯嘅。咁啊試下又一龍啦，2間黐得咁埋，就係呢度啦，應該開門㗎啦，因為咧而家啱夠5點。嗱，鬍鬚雞29蚊半隻，個乳鴿5晚大特價28喎。嗱，有競爭咪有進步咯，最着數咪我哋使錢嗰啲咯。咩都得㗎，好都得。乳鴿又得，呢個又得，個裝修仲要好別緻嘅喎，都開咗好耐㗎啦。我幾次經過都記得，好舒服喎，個環境，好安靜。我哋揀咗嚟呢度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。咁佢哋呢度叫做又一龍啦。咁朝頭早係有飲茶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唔飲茶啦，就點餸。咁呢個係燒雞。39蚊一隻，呢應該就唔係好大隻嘅啫。咁再嚟咧就紅燒乳鴿皇28蚊隻，我哋喺度糾結緊。至於鬍鬚雞就肯定唔食得，琴日先食過清平雞，冇理由有鬍鬚雞㗎，係咪先？咁就係呢個燒雞同埋乳鴿考慮中嘅。之外仲有叉燒啦、豬手啦、掌翼啦都有。咁大多數嘅菜式咧都係叉燒貴啲啦，60幾，下邊啲40幾蚊啦。張個豆角嘅。仲有豆角係嘛？邊度有豆角？喺呢邊。咁我睇埋呢邊先啊！鹹蛋黃淮山啦，哇！章魚蓮藕煲呢個太鹹啦。咁我哋想會要一個生炒骨，即係呢個，又或者係有松子魚添喎。
你要嗰個就唔要。就總之酸嘅嘢咧，就一係生炒骨，酸味嘅一係松子魚，一係就豬扒果汁豬扒咁啊三選一，因為酸酸地啊嘛。咁仲有原隻粉絲蒸元貝，19蚊8貴啲啊！太汁鱸魚都好啊，如果想蒸魚。翻過嚟呢邊啊，果汁豬扒啦，我哋都係，因為我係中意食果汁豬扒多過骨嘅。咁啊好多菜式啊！呢邊啲小菜啊，炒滑蛋、腐乳炒滑蛋得意啊！豆角茄子肉水呢啲餸飯好啊！仲有多春魚，個女一定中意。幾好喎！呢啲菜式唔會話好千篇一律，連糯米飯都有添。咁再嚟呢邊就係啲菜咧，蔬菜骨啊、滋味骨啊、茄子煲一應俱全，炒淮山，再叫半隻葱頭雞蒸嘅，好啊好啊好啊！乳鴿雞再加個果汁豬扒，就咁啦。食啊！先講下交通路線先啊，方便到非常。其實就係先頭我哋行嗰條路一路行就係啦。地鐵站過嚟7分鐘啊，一直行嘅。同鳳凰新村地鐵站 B 出口出嚟，咁就得㗎啦。幾方便。我先頭所講咧，呢度因為以前好多宵夜檔啊，咁所以咧，其實來到依家咧，都仲係有好多餐廳喺呢度嘅，咁都係呢啲粵菜㗎啦。因為有觀眾就話啊，點解你哋咁中意去老字號？梗係中意去老字號，唔中意去新派嗰啲咩？係咪先？冇道理㗎。我哋好少去嗰啲。好新派，過於新派。嗰啲。係啊，因為新派佢好少會做粵菜。嗰啲咩酸菜魚？通常新派嗰啲都係預製。咁所以點解我哋唔係咁中意啊？新派中意，唔係應該講我哋咁中意老字號就係咁解啦。唔平啊！嗰啲即係嗰啲。係啊，新派嗰啲唔平啊。係啊。咁至於點解啊？你一係話好食咧？仲要冇骨嘅入邊嗰條。其實咧，我都食過好多唔好食嘅，我都唔怕同大家講啊。即係我拍攝咧，就係譬如話我叫咗，假如我等陣叫咗3味餸先，有一味唔好食嘅咧，我講少2句。就唔好講人啊，呢個又唔好，嗰個又唔好，我就唔係咁嘅風格嘅，係咪？大家睇咗咁耐就知啦。又講翻個颱風，依家實時咧嗱，佢係寫5點鐘嚟到呢度啦。咁咧個直吹海陵島，呢度就係海陵島啦，就係我哋想去嗰個機會係大到不能再大㗎啦。好可能就喺陽江登陸，唔係啊，凌晨登陸啊！聽朝瞓醒，砰砰聲啲風，仲要架車出唔到島浸咗，咁就好睇到咩咁啦。其實廣東人我哋知啊，不過咧就講翻轉頭，呢個颱風咧就唔似話以前嗰啲強颱風，因為佢生成得快，登陸得快咧，其實就唔係好帶咗好多雨水。咁但係你都唔夠膽㗎，係咪先？你搏唔過㗎嘛？到時聽朝睇新聞，一廣州遊客冒雨海陵島，好睇到咩咁啊？我哋以前咧好中意去閘波㗎。以前咧確實，我哋廣東人去講粵語就會好啲嚇，都係咁噶啦。水魚島啊！水魚島，但係依家咧，因為佢個名聲已經變到咁啦，所以咧好多咧大降價。哇！呢個別墅84蚊又話陰公喎，我哋有揸車去好啊嘛。咧呢啲我就算幅圖同實物爭10倍啊，好美係嘛？爭10倍啊！咁靚嘅景啊！幾錢啊？雙床房84蚊，係嘛？哦，公寓2房1廳227蚊。到時同埋個女嚟 ，very good 啦。咩仲好啊？冇嘢，我知你講咩。果汁豬扒。夏日炎炎，梗係食個果汁豬扒咁大碟嘅喎。下邊有啲嘢嘅，不過咧都係。恰到好處嘅嘢，我中午咧食咗好少嘢嘅，食下呢個好嘅，因為中午咧係咁嘅，我落樓下食咗個魚蛋飯，好食就所以好食嘅，份量係少，而且咧一食完咧又落雨啦，佢嘅肉就唔算話好厚嗰種嘅，但係咧裹嗰個粉咧就好好啊，就脆，因為咧粉太多咧就會太難咬，裏邊咧好似咬粉團咁啊！咬粉唔夠咧，又上唔到嗰啲茄汁啊！呢一個咧，我師傅就將啲豬扒整得夠薄，然之後再裹啲粉，同埋都唔會話酸到好離譜。同埋有啲果汁豬扒，因為佢始終要炸過啊，有啲仲會係咁嘅，佢會炸咗好耐擺喺度，跟住咧個客人叫啊，
先喺雪櫃攞個汁出嚟，加翻熱鬥一鬥。呢個咧起碼唔算太多油。接落嚟咧做乳鴿啦，佢唔算炸到好色水深咁咯喎。試下先，好耐未食過乳鴿。上次我哋去中山都冇食乳鴿。我哋去咁多次中山就係今一次冇食乳鴿。乳鴿啊，以前都講過啦，都幾嫩。呢個係幾錢話？28係嘛？係啊。正常價錢啦，因為乳鴿成本都喺度嘅，不能做太低。唔算話勁鹹，夠嫩嘅係，同埋炸得都幾好，又唔算話太多油啊。但我就最中意佢夠嫩。嗱，佢又唔算話好爆汁嗰種嘅。嗱，呢度睇見啦，呢嚿好食啊！咁而家咧5點半嚟，係啊，我哋咁早去食晚飯。原來咧呢度都有套餐，同埋咧我哋聽見都幾多街坊啊！咁點解我哋成日中意去老字號咧？仲有一個原因就係、老街坊咧把口係最撩嘅，所有食家喺佢哋面前咧都要甘拜下風，因為佢哋我講過好多次啦，佢哋梗係揾啲平靚正去食噶嘛，佢仲識食啦，叻過晒所有咩食家乜嘢。咁通常佢哋咧都係喜歡去翻一啲老字號嘅飯店啊，新派嗰啲咧就睇價錢啦嚇。咁所以點解我哋咁中意食去啲老字號啊？有歷史沉澱啊，嗰啲唔係話投資幾多百萬落去就開得到出嚟啊！嗱，譬如好似我哋琴日咁去清平飯店咁，佢都係用翻清平飯店4個字，好唔好食㗎？好食嘅雞，唔係真係好食，真好食。呢啲咪沉澱咯，係咪？唔通龍津路口市場嗰啲20蚊雞好食得過佢咪冇可能啊嘛！我哋而家坐緊呢個餐廳咧，喺疫情嗰陣，可能疫情之前開啦，有幾次直播或者拍攝都經過，都幾火爆。疫情嗰陣啦，我講緊咁啊，講明咧疫情捱得過咧，個老闆都有啲實力啊！無論係金錢上啦，又或者係運營上邊啦嚇。係啊，好多時都要。咁而家就算捱過咗，其實呢1年都算好啦。飲食業啊，廣州嘅飲食業都幾耐啊嚇！呢個銅盤蒸雞就到咗啦，係啊，總之等咗好耐啦，我就真係等得耐先至值得等嘅。蟲草花，所以咧佢嗰啲雞肉嘅顏色係少少黃黃地嘅。廣州人就中意食雞啊，量係夠50蚊不到，嗱40幾蚊，有好多葱花啦，咁有半隻雞嚟嘅。有啊，靚雞啊！嗱啲手手腳腳都齊晒㗎嘛，係咪？係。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依隻雞腳粗大咁啊，嗰隻雞有腳嘅。嗱，最好呢度嚇，嗱呢度仲有少少起枕嘅。佢哋就講明佢成日行路啦。起枕嘅大佬，咁啊切咗少少枕佢，咁啊所以啲骨係特別硬。最滿意個雞。呢啲嘢歸我咧，成嚿肉咁。呢個係紅葱頭蒸。呢個唔係，呢個係嗰個蟲草花。蟲草花蒸。你睇幾多食家嚟咗？佢哋識食啦，係咪？喺度研究緊究竟要文昌雞定係紅葱頭蒸雞？再嚟試下呢嚿有骨嘅。初中嘅時候，應該小學啦，有一段時間咧食慾不振。嗰陣我好瘦嘅，大家都估唔到。咁我第一道愛上嘅美食咧就係雞。我當時係中意食手撕雞嘅，皮都幾爽啊！合得上琴日嗰隻。我覺得及唔上，因為琴日嗰隻實在太好啦，但係都係唔差。唔差啊！真係。唔差。雞又有雞味。現場湯雞話。係啊。唔等得過啊！冬菇蒸雞食得多，雲耳蒸雞又食得多。蟲草花蒸雞咧都好食嘅，香港都試有賣蟲草花嘅。蟲草花最出名係死啦！係咩嚟㗎？包子菌嚟㗎嘛，係嘛？菌嚟嘅。啊，江州即是新會啊，即係5邑地區嗰邊嘅，定恩平嗰邊嘅好似係。我話即刻查資料，因為以前咧跟啲同事去過啊。江州其實就係新會啦，新會嘅舊稱，
魚靚嘅蟲草花咧，就係、嚟自新會嘅啦。咧仲喺度欣賞緊呢個，我啊食嚿有雞髀呢個啦。啊，佢打個芡汁幾好喎，唔會話一汪油咁喎。咁梗係要有油㗎啦，冇油雞油多多少少，係嗰啲味又好，又唔會太鹹，真係好滿意嘅。如果唔係琴日食過咁靚嘅清平雞嘅，呢個係近期食過。不過做法唔同嘅，嗰個係白切雞嘅做法，呢個蒸雞。個雞種靚先好食啊！係呢個唔差。呢個唔錯。最終埋單137蚊，都抵食。不過咧，我去埋單嘅時候咧，先發現原來有套餐，雞、魚夾同我哋已經一樣啦，係咪？仲要多魚，仲有叉燒，仲有排骨，呢個又同我哋一樣啦，仲有碟菜添。咁咧係148蚊。哇！真係競爭大啊！同埋呢個餐廳原來唔係疫情前開嘅，應該嚟講都係疫情前開。1718年左右啦嚇，啱先我睇過。呢個抵食啊！你又食飽飽。不過其實就算睇見嗰個套餐咧，都未必叫咁鬼多嘢，點食得晒啊？係啊，因為佢係4人餐嚟㗎，啲團購餐真係抵食啊嚇。咁啊，接落嚟我哋啊慢慢食飽飯，行去江邊散下步，太古倉嗰邊喎。老婆話去嗰度睇日落，咁時間都校得啱啱好啦。依家咧6點10分，咁啊慢慢行去，因為今日日落咧係7點鐘先日落嘅，咁啊完全足夠時間㗎啦。喺度行過去大概15到20分鐘到啦。我哋睇見對面都好多餐廳喎嚇，往前行少少咧就係先頭我哋食嘢嗰度啦，對面又有一堆。一眼望落去，起碼4、5間啊，海鮮酒樓啦，下邊有個大排檔啦，呢邊又有港式大排檔啦，幾好啊嚇！地鐵站出嚟又近，又可以睇日落。唔睇日落咧，我哋又可以去沙苑市場啊，又或者係去太古倉啊。樂豐廣場行啊，樣樣都得嘅。其實咧，點解我哋咁少去沙苑市場咧？沙苑市場其實中意，但係個問題咧，附近嘅餐廳確實少。有嘅。發掘到呢邊，咁咪有啦。係啊，有。沙苑市場點會冇？因為點解嗱？又係講翻嗰個話題，點解老字號咧？其實好多本地人住嘅地方，咁咪多老字號咯。咁我哋去旅行啊，又或者去一個地方遊玩啊，一個大城市遊玩。都係想體驗當地人嘅生活嘅啫嘛，睇得我哋呢條影片嘅大多數都未必係本地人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機會比較少嘅。咁如果你哋想嚟廣州遊玩嘅，咁梗係想去體驗下當地人嘅生活㗎啦，係咪？唔通去到武雷宮咁遠，全部都講普通話嗰啲咩？係咪？嗰啲就唔會有老字號嘅，我會同大家講啊，有但不多嚇。咁所以點解我哋咁中意去啲老字號餐廳？咁就係咁解咯。呢個湛江雞都開門啦，就係上次去同福路食過嗰個啦。隔離又有漁村，係咯。樓上仲有一打麻雀添㗎，嗱麻雀館啊。我哋坐嗰個餐廳咧，都坐得幾舒服㗎。黃記啊，即係同福路、同福中路、湛江雞兩間黐住一齊，好食嗰間。嗱，佢唔記得咗啦，我記得嗰種，即係食嗰個咩蝦佬飯嗰間啊。我哋又嚟到梅縣西啦。上次咧，我哋咪話去革新路嘅，咁啊行咗一半都冇行走，因為你點解咧？落雨係啊。呢度附近咧好多呢啲舊屋啊嚇。咁我記得咧，當時有一次拍片，我都入過嚟呢度睇過，又係幫觀眾揾屋嗰啲啦。呢度就梅縣西路啦。咁行到盡頭，好似仲有個地鐵站嘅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當時喺呢度仲有個炮台㗎。咁先頭咧，我哋食飯隔離嗰度咧，就係鄧世昌小學。咁啊，鄧世昌嘅祖屋咧，其實就喺呢度附近嘅。咁當時啊，梗係冇咁熱鬧，冇咁墟冚啦，冇咁多人住啦。你廣州爆棚幾多人？係啊，而家多咗咁多人啦。咁鄧世昌係邊個？大家知唔知啊？海軍將領啊，即係個死守我哋國土嘅人啦。海
海上邊嘅高級將領啦嚇，但係就可惜係悲情人。應該佢無獨偶有偶啊，佢係一個廣州人嚟嘅，係啊，唔係佢係一個海珠區人嚟嘅。我哋就喺呢度行過去，帶大家睇下。呢度都多嘢食㗎噃，嗱，前邊又有呢個啦，湛江雞。嗱，前邊有湛江雞。呢度咧，我上次經過佢仲係好好生意嘅，依家咧就黃鋪出租啦。呢間夠歷史係咪？正宗湛江雞煲，好多客人喺裏邊食到嘴舐舐咁嘅。可以試下呢個老鋪牛雜煲，天氣凍啲會好啲喎。涼拌牛肚絲、炒雞雜都係10零20蚊啦。湛江菜咁啊，可能呢啲咧要早啲嚟先至有位嘅。西路咧係一條都比較狹窄嘅路嚟嘅，雖未有話翻到龍津路啊嗰啲咁狹窄啊，但係咧大家睇下單車一條車道嘅啫，人就梗係冇嗰邊咁密集㗎啦。仲話過去睇下對面嗰啲婚戀中介喎，睇下啦。要求幾多萬幾多萬，月薪4000，就要求月薪5000。有房哦，呢啲係分界㗎啦。呢個所在城市係順德，戶口所在地廣西。要求月薪7000。咁啊有車有房咁嘅喎，93年出世嘅，好後生啊！呢個仲勁添，呢個係女嘅。呢啲算正常。唔係要求月薪，係講佢嘅月薪。有啲啊，好唔正常㗎。我擇偶月薪下邊有。即係都唔知自己幾斤幾兩，又要揾個又要有車有樓，又要養得起佢，包得起佢。地產中介睇得多啊，呢啲反而見得少啊，真係不多。廣東人就唔求大富大貴，最緊要大家同聲同氣，一定要有錢。禮金係嘛？廣東人嘅禮金就係意思意思，最貴江西係嘛？好似係。冇俾過咁滯咯，係啊。咁然之後仲有一種貸款係海禮貸款，即係驚佢唔好多嘢食喎，嗱對面又有啦，陽山農家雞呢啲咪好食啦，做咗好多年嘅，點解會知道佢好食咧？就係、你哋睇佢咧，唔係靠近期裝修新開嗰啲鋪頭咧，環境就一般啲噶啦嚇，但係既然能夠堅持得到喺度咁耐，哇總會有原因噶嘛。至於前邊咧就已經係革新路啦，入咗嚟買零食啊，行過咁啱見到有間鋪頭。我要呢個嚇，有呢啲薑撞奶喎，沙灣牛奶咁點都比唔上話現場叫我老闆娘煮嗰啲㗎啦。你話好食過都冇可能啦，係咪先？咁食過開心，食過頂下癮咁啦。同埋11蚊啫喎，我哋繼續行革新路，知足常樂呢度有間餐廳。嗱啲餐廳咧係要真係攞隻腳去慢慢行。先至揾得到㗎，呢啲咪好㗎咯。咧我就好少嚟革新路嘅，你係咪成日會嚟革新路嘅？以前革新路咧就係賣文具嘅，而家都有文具鋪，得翻一間，係啊。咁啊仲有間食牛雜嘅，咁啊因為我當時未食過，我唔知邊間，好似都仲有一間做緊牛雜，但係喺邊度就真係唔知道啦。因為問喺廣州剪頭髮幾錢啊？嗱，呢啲係平啲㗎，唔係貴㗎，一睇個樣就知嘅，30蚊最平。咁啊電髮就係另外價錢啦。和悅府呢個勁啊，冇寫幾錢啊？邊度啊？77萬啊！呢個啊，鳳凰新村一房一廳一衞27000蚊一平方米，5樓冇電梯30平方，好細嘅。呢個咧金沙路238萬，3房2廳，呢個好似好啲，不過200幾萬喎。至於呢個70幾萬咧，租咧一個月我估收翻幾百蚊嘅啫。呢啲咁咧都係嗱50平方，你都係收2300，咁啊革新路不過唔止幾百蚊，咁起碼都有2000蚊都有吧嚇。其實細嘅仲好租嘅，大嘅仲難租嘅。咁啊70幾萬，然之後買咗之後咧就收2000啦，我就當下一年咧24000，咁咧70幾萬如果擺銀行咧。擺幾耐先係24000一年？哇，30年！哦，呢度又一間啦，多嘢食入到嚟。
下次係金鳳係我上次經過都記得㗎，又係嗰啲經過覺得可以嘅餐廳啦。仙樓咧，我喺食飯之前咧，咪同大家講過嘅，好食啊，講多幾句啊。咁仙樓嗰餐飯咧，最好食嘅就係個蒸雞啊，咁啊相信大家係亦都等咗好耐。最好食嘅係蒸雞，咁大家聽得明啦。即係我唔會話，嗰度猛咁去挑人哋有咩唔好，有咩唔好啊。咁啊，大家睇得明啊，越嚟越近太古倉㗎啦。之前咧曾經喺對面嘉華飲過茶嘅，呢度都係唔錯嘅。咁啊，再往前咧仲有一個叫咩名我唔記得咗啦，好豪華嘅一個粵菜飯店啦嚇，咁啊亦都同一位觀眾嚟過嘅，個觀眾咧冇同佢拍片啦嚇，係啦，喺江邊嗰度就貴啊，我都唔知幾錢，因為唔係我埋單嘅。叫咩苑話？唐苑，咪嘉華咯，係咪？咁啊想食好啲就行翻到去前邊江邊，就喺斜對面嘅啫。呢度有個好處咧，就係當時我哋嚟呢度飲茶朝頭早嘅，仲停喺呢啲路邊係收費㗎嚇，好平嘅幾蚊雞，都有停車位好難。啱今日發出呢個最新嘅通知，咁啊其實對觀眾冇乜影響嘅，就係呢個以往咧我哋叫開4停4，外地嘅牌咧嚟廣州咧連續開4日咧就要連續停4日嘅。影響嘅咧就係佛山、順德、中山呢啲。係啦，咁近廣州嗰啲咧，以往就係即係你開4日就停4日，全日24小時都唔喐得㗎啦。咁但係而家咧就改啦，7月1號開始，好似深圳咁啦。總之就外地車牌只准入嚟一次，喺繁忙時段，即係7點半到9點半，你只要喺唔好喺條路度行就得㗎啦，咁咯。咁啊唔知交通有冇改善啦嚇，尤其咧嗰啲電動自行車咧唔知會唔會幾時到佢哋咧？呢度就係金碧，許教授發跡嘅地方咯，係嘛？而家3萬幾蚊啊！嗱，仲係佢哋嘅物業嚟做緊㗎。其實物業咧個月有現金流咧都唔怕㗎嚇，就係金碧即係恒大嘅樓盤。咁呢啲二手其實真係有得買咧，係唔怕買嘅嚇。二手怕咩啫？係咪先？以前原先話佢係廠化肥廠啊，哦，係呢度附近係好多廠房嘅。不過都住咗咁多年啦。喺呢度咁啊唔係嗰邊嗰個金碧喎，我仲成日記住係嗰邊南洲路啊，嗰邊嗰個金碧添。不過都係叫金碧嘅。南洲路喎。我唔知邊間啊，都係一樣㗎啦，都係阿許教授，許教授啊，起緊添喎。呢個係唔知咩地產商㗎嚇，咁大間喎，太古倉1號。珠江上的世界序號咁嘅喎，呢啲唔知賣幾錢啊？仲有呢個新進嘅，你知唔知咧？米芝蓮推薦出咗啦，就係唔係豬仔記？係啊，呢間都豬仔記其中一間，仲有另外一間分店，唔喺呢度嘅，喺曉港嘅。呢邊多嘢食啊，高端低端，唔係冇講低端，平價都有。去市場又快，去地鐵站又近，見到個飛機飛到咁低添，打颱風嘅。佢好似斜。係咯，又過去江邊行下，應該趕得切睇日落㗎啦。就係呢個啦，我之前嚟過呢個餐廳嘅。咁啊，面前呢度咧就太古倉。咁啊，嚟到夜晚黑咧，呢度就好多disco 啊，飲下啤酒啊，飲下酒啊，唱下歌跳下舞嗰啲咁嘅。呢度咧就最出名其中一間唐苑酒家。咁喺附近咧亦都好多賣紅酒嘅鋪頭，咁啊亦都可以見到好多靚車嘅。倉咧其實係咩咧？就係以前啊打仗咁啊，你要好多物資運去其他地方㗎嘛。以前係啲就係擺放物資啊、糧食啊咁嘅地方咯。咁啊，侵略者嚟到呢度第一時間梗係掂咗倉庫先啦。呢度就係其中一個侵略者一嚟到就要霸咗個地方，其中一個。咁同埋咧仲可以，哇！啱啱有條船出嚟啦。哇！係啊，珠江夜遊其中一個上船點，亦都喺呢度嘅。呢度咧就可以望到江邊，對面應該係芳村嚟嘅，應該係綠居路嗰個方向。如果喺廣州咧講到要 clubbing 啊，去酒吧咁啊，我所知道嘅嚇幾個地方啦，第一個就呢度啦，另外就琶洲啦，咁應該係最熱鬧呢兩個地方啊。咁同埋你仲有咧就係獵德嘅。預告一下啦，我嘅計劃㗎咋嚇，我唔知做唔做得到啊。
就係明天嘅影片咧，即係下一集啦嚇，我哋就去獵德拍攝，去睇龍舟，睇完龍舟咧就帶佢去 clubbing，梗係唔會啦，傻咩去同佢食下啲漢堡包啊，咁就係啦，咩日本壽司啊咁咯，有得飲茶嘅呢度，飲茶有得食飯嘅，朝頭早不過都好多人喎，同埋都唔平嘅係。都唔平啊！係啦，朝頭早飲茶會平啲，冇錯。食飯就唔平㗎啦嚇，始創於1998年啊，仲有魚翅食添啊，又或者啊食扁皮鴨啊，呢啲好高端嘅食到。珠江新城以外咧，到呢度都算係宴客唔錯嘅。往前行咧就好靚啦，我哋唔知睇唔睇到日落㗎嚇。呢個方向應該睇唔到啦，因為呢個方向就向西㗎啦嘛，仲有幾分鐘就日落㗎啦。係啊，就係呢個方向西，就係諗住咁樣可以睇到個日落啫嘛。可惜雲太多了。呢度咧就好多酒吧㗎啦嚇，未開工嘅啫，未開始，咁啊冇理由咁早啊。而家都係食飯時間，食飽飽咁咪唱下歌啊，咁啦飲下酒啊咁啦。仲有個等船添喎，呢個做咩㗎？呢個咪等船啊？挖沙對面係啊，嗱嗰度咪就係嗰個新開嗰個咩藝術中心咯。唔似啊！點會唔似得㗎？直頭係啦，嗰兩棟樓咪就係華潤萬家，華潤唔係華潤咩？華潤嗰兩棟樓睇唔睇到？立白兩個字都睇到啦。睇煙花呢個位又好靚㗎，你可以食飽飯落嚟呢度玩下水咁嘅喎。嗰啲水咧已經上晒嚟嘅，呢叫親水平台啊！即係除非好離譜啦嚇，如果唔係呢啲水咧會漲潮啊嘛。咁佢唔同話香港就太大岸，你唔可以埋岸邊。廣州咧始終係河，咁佢係可以嘅，但係咧佢就要攞啲欄攔住。前邊仲有巴士，水上巴士經過。即係邊度咧？呢個番芳村啦，嗰個方向咪番芳村，應該係係嘛？哦，應該係啊。係啊，新路到係啊，係。飽飽喺江邊散下步係幾好嘅。先頭我哋咪經過話睇地產中介嗰度咧，再往前行少少有個叫富澤園，咁啊都係二手樓盤嚟㗎啦。咁但係望唔到江嘅應該係，同埋佢比較矮，48000，二手都樓齡唔低嘅。咁至於後邊呢個咧就係許教授開始發家嘅其中一個地方啦嚇。我查唔到幾錢，係二手喎，我喺度咁樣一路飲嘢一路食嘢正啊！呢個係食西餐嘅海鮮大拼盤烤肉，不過全部都冇寫價錢，睇怕都唔平啊！如果佢係好平咧，佢一定會寫個價錢喺度吸引客人啊嘛，係咪？啤酒一揸過130，而家好似又熱鬧過之前幾次嚟喎。其實之前都嚟過幾次嘅，除咗嗰啲唱歌跳舞以外咧，都冇乜嘢玩啊！而家又有啲牛仔節啦，咁應該係呢個酒吧搞嘅，又有啲外國人喺度喺門口招攬客人啦。前邊又有啲餐吧啦，咁啊坐喺呢度食嘢正啊！買咗玫瑰花俾你個女伴，哇，開心到非常啊！係啊，聽日就係6·1兒童節啦。呢個咧餐廳其實好出名嘅，叫樂奇啊，咁啊食都唔平啦嚇，一件扒起碼都差唔多200蚊啦，咁啊人均消費起碼都200-300棟樓啊，但係個環境就超絕，靚到爆。嚟咧就有呢啲聽人唱歌嘅地方 ，live house， 咁啊呢個係好出名㗎啦嚇，已經，即係我幾唔識我都知道㗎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 live house 即係咩咧？即係有個唔係好出名嘅，即係佢唔係嗰啲藝人啊，咁樣喺台上面唱歌，但係佢唱得係好好聽嘅。大概嘅意思係咁啦，我用觀眾聽得明嘅話嚟講。但係咧，佢哋會經常去唔同嘅酒吧表演。咁其實有好多藝人咧，國內啊，我講啲明星咧，唱歌比較叻嘅咧，都係喺呢啲地方出嚟嘅。客人咪喺下邊聽下曲啊咁咯，而且嗰啲artist 啦，真係可以講係佢嘅表演能力咧，絕對唔差。
咧呢度仲有個好出名嘅泰國菜㗎。咁同埋咧，佢哋老闆以前係做嗰個叫做蛇羹㗎，係啊，唔知係咪呢間啊，我唔係好肯定啊嚇。但係佢哋係喺呢度有因為自從冇做食蛇啊，唔捨得食蛇，唔可以食蛇㗎啦已經。咁佢哋梗係轉型㗎啦。好似喺呢度係有佢哋嘅餐廳喺呢度㗎咯，但係即係唔食蛇㗎嚇。呢度咧其實最多嘅最初係咩咧？就係停啲遊艇嘅地方。咁啊嗱，又有啲餐吧啦，有啲直頭喺埋個遊艇嗰度嚟做啦，好寫意啊，幾舒服。同埋咧，今日唔知點解唔係好熱，仲好啊。就算熱咧，佢哋都開得嗰啲風扇吹住咧，咁你有少少涼涼地，其實都幾舒服嘅。邊咧就已經有藝人喺度唱緊啦，嗰啲公家咧就一定係唱 live 㗎，絕對唔係咪嘴啊播 CD 嘅。遠處勉強睇到啲日落啦，落咗啦，落咗㗎啦，7點應該就係依家，因為天氣預報有講㗎，啲 app 裏邊有講幾點鐘日落㗎。咁啊今日睇唔到啫嚇，睇得唔係好清啫。但係咧，如果喺度聽住曲聽住 live 咁啊，然之後咧睇住日落超正啊！200蚊一個扒咪200蚊一個扒咯，係咪？仲有浪漫雙人餐190，係啊，嗱佢嘅價錢係咁嘅，但係大家唔好忘記係可以望到一個絕美嘅光景啊，好靚啊！睇日落超值啊！呢個價錢。有齊4餐中餐都有㗎。披薩啊，10寸都係59，OK 啊，OK 呢啲價錢係啦，係。合理啊，68蚊。呢個發現一個，下次我哋可以嚟試下餐廳。點解我哋好少拍呢啲地方咧？就係因為我好怕啲音樂入到咪啊。咁啊呢度似乎冇咯。一件盛事咧就即將嚟到啦嚇，仲有10零日啦，就係呢個比世界盃更精彩嘅歐洲盃喺德國開始，6月15號。影片播放嘅時候咧，應該皇家馬德里已經係又再一次奪得歐洲聯賽冠軍杯㗎啦。咁好多觀眾都知道啦，我係好中意曼聯嘅。咁因為開始睇足球嘅時候咧，就曼聯最輝煌嘅時候啊嘛。其實除咗曼聯以外咧，我最中意就係皇馬㗎啦。咁啊，梗係中意睇成績好㗎啦，唔中意睇嗰啲英甲打咗10幾年上唔到嗰啲咩？係咪先？咁啊。應該係打完歐洲聯賽冠軍杯之後咧，就到歐洲杯啦，超好嘅。相信到時呢度一定會好熱鬧，飲下酒咁樣，因為咧上一次有咁嘅盛事咧，就係阿根廷即係攞世界盃嗰年咧，因為啱啱疫情之後大家都唔知點辦啊，包括我自己都係瞓喺張床度睇阿根廷奪冠嘅啫。之後開始有一個盛事，足球嘅盛事咧，就係而家咩事都冇啦。哇！嗰啲酒吧好生意到爆啊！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。而家7點鐘，我老婆仲話想去買個西瓜添，唔知點捧啦，等佢捧啦嚇。下集見，拜拜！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記得幫我點個 like，拜拜。